霆鋒 Eason 都成日幫襯，乜店咁把炮啊？喺北京路附近呢，有一間從香港開過嚟嘅黑德道啊，咁佢個炸豬腸呢，據說好鬼正斗嘅喎。今期就等我鬥一鬥佢幾斤幾兩先。根據佢呢個介紹咧，個黑德道咧就係香港嗰個尖沙咀嗰個華記開過嚟咁，入邊度都係華記嘅招牌啦。跟住佢都有勁多嘅明星嘅呢個合影。咁佢就話呢個出品嘅話咧，係同香港嘅味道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就試一試佢呢個炸大腸。呢度有5嚿，咁其實都唔平下㗎，16蚊嘅呢一個。不過就即係間店係，我覺得係佢佈置各方面都幾有態度咯。就話你基本上佢食到嘅嘢就係佢哋仔女食到嘅，即係就係叫做好出品會堅持自己咁樣。試一試呢個腸啦。佢外皮咧薄薄嗰層咧，佢呢啲係用腸頭嚟去整嘅，薄薄嘅呢一層咧就已經係炸到勁酥脆。咬落去嗦嗦聲，然之後入邊嘅肉感咧又係好豐滿喎。跟住佢因為用呢個醬咧係有甜醬加埋佢呢個芥末醬啊嘛，咁啊食落口嘅話，佢既有一啲芥末醬嗰種少少刺激，亦都有個甜醬嗰啲微甜嘅口味，咁就加埋個醃製得，我覺得係成個大腸係比較乾淨嘅，即係食起身個味道就肉嘅香味係幾香下嘅。你最後食嗰嚿。因為佢因為啱啱炸出嚟嘛，咁佢又會魚仔滑，又唔會話辣口嗰種，跟住接落嚟就係爆汁嗰個口，真係會有爆汁嘅感覺出嚟。不過唯一點就係話佢會炸得稍微會有些微嘅乾咗啲啲。哦，我知啦，所有嘅乾係因為佢你啱啱基本上入邊嗰啲咬完之後咧，個外皮仲係疏疏疏，跟住個外皮係因為炸得比較乾爽啊，所以係最尾係佢外皮嗰一啲少少乾嘅嗰種口感會通出個口腔嘅，但係呢個炸物就真係好鬼好食，啲炸呢個大腸，嗱，越嚼越甘香，佢就係大腸有嗰種甘香。關注 Nick 帶你食勻成廣州。